就係因為咧成立嗰個中文 syllabus 嗰陣咧，係冇問過小組嘅意見咯。你哋讀大學嗰陣時咧，有冇讀過 research method 啊？嗱，你哋成立即係你整好咗個問卷啦，要去出去做 project，問人之前要點呀？要做 P-test 㗎嘛，係嘛？你唔做 P-test，點知你一個問卷啲問題好唔好啊？O 唔 OK 啊？好啦，教育局嘅朋友仔咧就哇好用心機，又出 DVD 又 multimedia， 出晒啲 syllabus 出嚟。原來佢冇問過人哋㗎喎，佢冇邀請我啲小組嘅朋友去做一啲 P-test 咧，睇下呢啲課程究竟佢哋處唔處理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同佢哋開會嗰陣時話，邊度係啊，龍生？我哋攞好多意見㗎，我哋做咗 research 嘅，有 research 嘅，包括係一詞目啦，包括係一言明復啦，喂，呢啲全部都係國學大師，咁中文就好叻啦。咁我就問佢哋啦，咁唔知係詞目同埋言明復生前咧，識幾多少數族嘅朋友咧？我諗冇啩，唔係可能有位白色嗰啲啊。咁咪即係嗱，所以我點樣形容咧係閉門造車咯。咁一啲閉門造車嘅產品出咗嚟，咁大家老師啦好努力咁樣教，咁咪即係得個吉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，教育局咧係應該咧係即係去諗清楚個課程係點樣講。舉個例子，當呢個即係打完2次世界大戰啦，抗日戰爭完啦，咁樣咧台灣咧就出翻啲中文書啦，係嘛？佢哋為咗就一啲同俾日本統治咗幾廿年嘅朋友咧，佢喺每一個中文字集嚟咧都有標呢個注音符號，等人哋識讀嗰啲字。咁但係我哋啲中文書俾啲小眾朋友嘅啫，肯定冇啲啊英文符號拼音，咁所以咁點讀個字出嚟啫？個6字好難寫啊，大佬啊！係，咁所以咧就真係係啦，呢啲就我有少少意見咧，就俾大家去參考下同埋多謝。